Russell, let's go, let's go。邀請啊，邀請啊！收到未？跟住我覺得係啊係啊，因為真係好難得嘅，因為前幾年。Hello， 睇車睇車睇車。得。最緊要安全，乜都假。再同你影多張啊！張乜勾？好啊好啊。幾多個啊？8個啊？8個啊？佢標準係158啊嘛，標準係長加闊乘高係158 cm 啊，一過咗咧就200蚊美金啊。咁佢車完行李仲嗌我去啲特大行李櫃位度寄倉俾佢就得㗎啦。咁攞車又係去啲特大位嗰度攞。23 kg 一過咗又收60蚊美金。你如果細車就肯定會嘅。
即係食麵都好啊，哇呢個。咁可唔可以接受啊？有冇裝啊？嚇？有冇裝啊？啱咪先？先大約買價啦。20寸淨係有前避震啊，好難揾㗎。屌你老！都唔識點轉啊！你話快啲啊，都點玩？屌你老！真係我隔離嗰個啊，9個都聽過咁樣嘅。唔係啊，女啊，女啊。中山有去邊玩？中山有去邊玩？有肇慶啊嘛。踩清風就冷，即係你踩清風。點解你掉咗個頭㗎？哇！財爺做咩？財爺表演喺度，喺度表演啊！影埋你啊！唔係生疏，係老人痴呆。係嘅，但係就未必係女神嗰一隻。男神咯。係啦，同埋我睇法唔同，睇法唔同嘅，係即係你女仔睇女神嘅都唔同啦。係啦。係啊，所以嗱，不能太靚。如果我睇嘅女神，因為你會比較，會比較，你會中意啲天性啲嘅。但係其實男人就好可能只不過係喜歡嘅嗰種，或者哇一眼望落去。但又唔係喎，即係譬如俾我啦，我自己最大男神，可能唔係嗰啲即係超。好鬼潮，都係落車。係嗰啲即係你欣賞佢其中一樣特質，咁嚟做可能係好忠誠咁樣嗰一種嘅男神。係啦，咁阿祖咧，我係分實際型同埋夢想型，我想成為佢啊！唔係，實際型係乜嘢咧？實際型咧就係夏金城。實際型就係夏金城。點解咧？貴靚靚，喂，佢可以賣晒啲紙去做隻 CD 喎，呢個仲唔係男神？哦，即係你覺得好浪漫呢樣嘢？男人啊，去到咁嘅年紀而可以堅持一集係啊，即係離開自己嘅舒適圈，我決定要為自己夢想而拼勁呢個。即係你覺得佢呢個動作好型啊？好型，所以就變咗男神，即係男神係最靚仔嗰個。係啦，咁另外嗰啲冇扮型嗰啲男神就梗係梁朝偉嗰啲啦。當你同佢合作過之後，你就覺得咧，佢就係嗰啲咩咧？唔講嘢，但係都可以，即係嗰隻眼裏嗰個。慢慢，就我再另外一個俾大家睇為先。喂，你條考牌你都唔到啊？係啦，Matrix。邊條考牌路啊？除咗個係啦，John Wick。雖然佢哋而家就比較油啲個頭。造型嚟嘅。我明。渣。咁但係又係嗰啲咧，佢唔使好多嘢講。係啊，你喺佢隔離。邊條考牌路啊？係啊，嗰條考你就望住佢哋又係有種好安心嘅感覺，係有種好即係好及嘅嗰種感覺。哦，你講呢樣嘢我都覺得係嘅，即係如果你話講緊話就係要男神咧，要去到嗰個級數嘅咧，你都要有一種就係有距離感。有距離感㗎。係啦，真係嘅，所以就係點解我會講咧，就話唔好意思，就係而家有好多都會被分男神，但係我覺得未去到呢一個咁嘅境界，係因為嘅就係我覺得而家已經唔同咗，以前係需要佢有聲味，你需要佢有一種距離感，有一種高不可攀。
未必係你一般人可以達嘅。指數報3949點，跌22點。深證成分指數報13145點，跌57點。部分港股嘅造價：中國宏橋30個6跌個7，阿里巴巴156個半升個6，盈富基金26個1同2跌4個7蚊，中芯國際79蚊，股票升個1，方騰新科技5個5毫半，跌1毫。華騰公布睇14.1夜，日經平均指數報4,811點，跌1,372點，港島7,190蚊，跌655蚊，倫敦金每盎司買入4,015點新記嘅，4,082點四記嘅。香港電台經濟行政報道。消息直擊報導。跑馬地方向個頭盔係冧嘅。He didn't open。哇，紅色係影緊㗎，全程影㗎我全程影㗎。我話問佢，佢話唔係啊，條橋好過啦。呢條河好多魚㗎，不過你話好唔好我就唔知啊，好多魚㗎。呢次冇喎，好多魚個魚我哋做咩啊？我哋食㗎。山坑魚。嗰度有隻企喺嗰度，有隻雀啊，企喺啲水度啊，食魚㗎。喺度出現嘅，你跟住邊個啊？嚟影相，大家。影咗啊？係，即係嗰3個，嗰個8個9個，等於少，咁就3個。而家想做啊？呢個阿志係自己一個，阿哥 friend 嗰班人就唔知喺邊度嘅。佢哋都嚟一班㗎，我一齊嘅，10幾個啦，10個8個啦，10幾個，總共30個人啫嘛。你3、4個人，喂，我哋好彩，如果唔係你我話你唔係啦，你俾佢食飯啊，好靚啊！我走啦係嘛？柳 Sir 邊度食飯？長水饅頭，我知道長水饅頭咩？長水饅頭啊！而家開到都好多人。